66卡喎，你知我想講咩啦？有66卡，咁樣咧，頭一卡係咩啊？第二卡咧，咁就火車去邊啊？新約。咁呢成個火車咧點樣啊？就去神嘅天國嗰度。咁啊呢個咧就係、其實咧少少啦嚇，即係唔係全可以話得晒啦。咁但係我覺得俾我嚟咁所以創世記一開始就係個第一章第一節咧，已經係有咗神嘅救恩喺度。有冇諗過？所以你唔好隔離講嘅，可以走嚟走去。慣咗我就喺醫院啊，咁啊走嚟走去。OK， 咁樣咧就嗱，個問題就係喺我開咗咪啦 ，OK， 聽到嘛？網上嘅朋友弟兄姊妹 ，OK， 一個到火車啦，係咁個火車咧就係創世記第一章第一節叫咩啊？神創造天地。如果你睇到第一節嘅時候，你都覺得唔啱嘅，嗰啲咩啊？要冚埋佢。但係如果你開始實想啊，係喎，都有啲道理喎，係咪啊？你已經我覺得差唔多有1/4啦，或者幾多，已經係可以有咗神嗰個救恩嗰個觀念喺度。因為你根本完全唔相信呢個創造嘅時候，你已經好失落㗎啦，開始係咪啊？所以唔使講翻啟示錄啦，係咪？啟示錄最收尾就完成咗所有嘅神嘅話語喺度，咁一個結中，一個開始，一個結束。咁你 I think 即係呢個好非常之有趣嘅一個即係一個 observation 啦。咁想同大家分享。咁到第二個而家第二卡，我哋出埃及，出埃及記咯。咁仲記唔記得創世記最收尾嗰個故事，佢喺邊度完結咗啊？約瑟啊嘛，約瑟咁樣，咁啊翻咗嚟之後，咁佢哋就成家立室啦，係嘛？咁跟住就好啦。咁跟住咧就出埃及記咯。咁大家估下，由創世記最收尾嗰度約瑟開始啊，即係嚇嗰啲爸爸啊，嗰啲兄弟啊，咁就喺埃及去住嘅時候，然之後去到出埃及記當中，因為咧佢哋嘅生養眾多啦，記唔記得嗰度開頭啊？咁啊變咗奴隸啦，係咪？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咗呢個故事去產生。咁樣呢個時候你估隔咗幾耐啊？Very good， 430年係嘛？咁有冇諗過？由馬拉基書之後，又到跟住嘅新約，又隔咗幾耐啊？你覺唔覺得有趣啊？覺得有趣呢度嚇。咁所以咧喺出埃及記第二卡嚟講咧，已經係開始繼續我哋喺個火車當中繼續啦，能夠可以見證翻新約嘅預表啊，好唔好啊？咁我睇下今次咧會用多啲聖經尤其是係新約當中，能夠點樣喺呢個出埃及記一頭嘅19章啦。咁我哋用2個課程，喺邊兩個星期去講佢 ，OK？ 咁啊就時間有限啦，咁我而家就開始咯。講咗咁多嘢都未開始，好啦，如果你問你出埃及嘅時候，你會有咩印象啊？即係出埃及記當中咁你會諗到好多嘅故事。睇唔到。OK。
好，即係你夠講得㗎。OK，繼續講。你會諗到咩？即係你嘅印象當中，出埃及當中，你會諗到啲乜嘢？即係好快脆啦，冇嘥咁多時間。你會諗到啲乜嘢？一兩個點咩啊？十災，仲有咧過紅海，仲有咧冇啦。十誡 very good，仲有咩？逾節啊嗰啲咁樣嚇，即係喺十災當中啦。very good，OK。仲有啊，仲有咩？國家減得4隔離。仲有咧就係而家就好多嗰啲影片啦，係咪？即係嗰啲 film 嗰啲咁樣 movie。咁啊，通常嚟講咧，就係如果係去影摩西啊，影佢叫 Old Testament 嗰啲咁樣。通常嚟講，你會睇到啲大銀幕咧，去做啲乜嘢戲㗎？會拍 Moses 啦，又過紅海啊、十災嗰啲咁樣啦。咁咁樣咧？我今日咧就唔會去着重呢一啲嘢。點解咧？就因為呢啲只係好似一個舞台啊，一個故事，一個舞台當中，神係擺呢一啲歷史當中係其實唔係俾我哋欣賞，係都係俾佢自己嘅榮耀當中彰顯出嚟。我就希望能夠係喺呢啲咁嘅故事，唔涉及好多，即係有啲需要可能有啲少少內容裏邊啦。但係呢個整體嚟講，好似卡火車一樣啊！明唔明我意思啊？嗰一卡當中，呢啲咁嘅故事嘅集合嚟講，能夠係帶出神一早預備嘅救恩係點樣去同基督係有啲關係。咁啊，反而咧就我咁覺得仲精彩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只係一睇到哇十災啊成日咁樣十誡啊嗰啲咁樣，咁但係就唔明白究竟本身仲有啲乜嘢更加含嘅意義，就係依卡火車。我哋只有好着重火車裏邊所裝嘅 Amazon.com 嘅貨物，明唔明啊 ？OK， 好就咁簡單。咁呢個就係歷史嘅，即係有少少嘅導論啦。其實點解又諗下喎？點解佢係擺揾埃及嘅國家出嚟嗰陣時？話當然嗰陣時以色列咧就係做咗喺奴隸啦，係咪？嗰陣時埃及係最大嘅國家啦。咁神咧就話：嘿，如果我即係神佢有自己嘅智慧，如果我要對付或者要彰顯佢嘅榮耀，或者好似我哋而家美國咁樣，要恰人嘅咁樣，即係你唔會揀個咩啊？係咪？即係揀個非洲都唔知啦，揀嗰個咁嘅國家咁樣，連打仗都用矛嘅咁樣，即係你打贏咗佢咁咪點啫？係咪？但係嗰陣時係埃及係最大嘅國家，法老亦都係最大嘅權力嘅人。所以神既然做呢場戲嘅時候咧，要點樣啊？要喺個舞台做呢場戲俾我哋睇，俾佢自己睇嘅時候，梗係做大佢啦，係嘛？我覺得係做大佢就咁樣。佢目的其實係彰顯咗佢嘅能力同埋佢嘅榮耀。我哋好快睇睇佢個概覽呢一度啦，救贖嘅背景啦，我哋就先講咗少少啦。第一章嗰度，第二章就講到神嘅回應，揀摩西出嚟啦，係咪？摩西嘅出生之類，跟住咧就佢之後咧就去咗去見法老，咁有十災啦，咁大家都好熟嘅呢個啦。然之後咧有逾越節，又出埃及，跟住就去到呢個西奈山。咁我哋今日咧就停留喺呢個西奈山就完就第19章。咁我哋下星期咧就讀20至到40章，做一個幾有趣嘅嘢。你知唔知成卷出埃及記咧有40章啦？
佢所謂 cover 嘅時間係有幾長？貼士第一章第一節就第一章第一節開始就講個族譜啦，咁啊就 cover 咗好多啦，係咪？咁嗰度就唔可以唔計佢住。跟住咧就去到第二章就摩西嘅出現啦。摩西出現之後，佢又跟住點啊？就去打死人啊咁樣，又出咗去Midian 嗰度係嘛？跟住就翻嚟咁俾神呼召，咁嗰度80年啦。咁 OK 啊？好啦，咁真正嚟講咧，即係真正去，如果我哋去睇出埃及記或者真係出埃及呢一段嘅故事咧，就係由第幾章啊？第3章開始啦，係咪？好似第3，跟住至到最收尾個40章，呢段其實咧差不多只係記載到1年嘅時間，就因為去到曠野會幕出埃及咧，就係出埃及最收尾嗰度咧，就係會幕建設咗之後，神嘅榮光降臨嘅時候，就完咗一個出埃及嘅個記載。咁所以咧呢段時間咧，差唔多1年到嘅時間嘅喎。有冇趣？有冇有趣啩？有成差唔多成30幾章嘅記載。咁我就睇下呢30幾章當中係記載差唔多只係1年到多啲嘅時間。咁首先嘅時候，我哋成日都俾個觀念咧，就話喺出埃及佢哋去咗曠野幾耐話？40年，其實38、30咁上下啦，唔緊要啦。咁就點解佢哋會迷路咧？咁當然佢哋嗰時冇 GPS 咁之類啦。咁但係就個意思就話，又問下，如果真正嚟講，如果真係佢哋冇犯罪好點咧？真正如果由埃及去到迦南，需要幾耐時間啊？你估 ？Very good， 邊個講11日啊？我哋以前係講成日教過之後話點樣？錯啦，去教過啦，我哋都教過。咁咧就喺邊度睇到啊？喺申命記第1章第2節嗰度。嗰陣時咧就因為摩西去到嗰個邊境啊 ，gateway 我哋叫 gateway of Canaan 嗰度咁就開始有個律法嘅頒布啊，唔知道即係重新。咁佢就記載咗係11日嘅路程咁就係所以就唔係遠。如果你諗下，如果200萬人咁200-300萬人啦咁好俾多幾日啦咁最多咩2-3個禮拜係咪？最多咁樣啦咁樣。咁但係咧就我哋以後嚟講咧，就會知道點解以色列人要行咗40年咁除咗即係冇咗 GPS 咁啫，其實係因為犯罪緣故啦，好簡單。OK，咁就講完啦喎，呢個概覽。嗱，如果你翻去後邊最收尾嗰度咧，就有個大綱嘅。不過我哋陣間咧就唔會講，即係而家或者跳大綱嗰度啦，落去大綱嗰度。咁由第1節第1章、第2章第5章咁樣一路落。咁呢個就我唔讀啦。咁有背景啦，神呼召呢個呼召摩西啦，摩西同埋亞倫啦，降災同埋出埃及，咁前往西奈山嘅路程，就水源嘅問題，有啲咩問題咁樣 ？OK， 咁我翻去，咁呢個咧就係個大綱嗱，我就我就唔想會係喺即係有咩特別嘅好仔細嘅去研究每一個，譬如好似研究每一個災之類咁，我唔會。但係咧會有啲經文咧，我就想係同大家可以分享嘅。嗱，好啦，我哋要
要完成咗究竟今日要想講嘅目的係乜嘢？喺呢個19章裏邊啊，咁啊，我咧就係、其實一個主題嘅喺呢度咧，就係、我想希望能夠研讀到今日呢19章當中要學嘅所謂嘅神學嘅主題係有5個。其實咧，如果你有做功課咧，就係、上星期嘅功課嚟嘅，你已經。所以你上星期做咗嘅話咧，邊個冇做功課嘅舉手？咁即係個個都做咗啦，係咪？唔多啦，我睇唔到啦，都係。OK，所以有時問問題咧都要小心啲啊，或者 tricky 啲。OK，其實如果你留意嗰5條係即係5個，其實2個字嘅，因為每一個都係2個字，其實唔難嘅功課，即係2個字嘅問題，即係乜嘢啦，即係咪啊？我名都3個字啦，係咪？即係唔難嘅OK， 只係要乜嘢啊？係要讀聖經啫，讀個聖經就得㗎啦。好啦，咁第一個咧，其實呢個重要嘅神學嘅主題喺呢卷，即係喺呢個頭嘅19章裏邊咧，其中一個可以睇到神嘅屬性。咁你覺得係邊一個係神嘅呢個係咩啊？神嘅獨一性係啦，神係獨一。佢有好多地方出現過啦，係咪？喺出埃及記3章14節嗰度啦。by the way，我都可唔可以翻去個點樣翻去個 screen？ 我有個同佢 share， 喺度 share 另一個，即係另一個，我喺兩邊，一個我有2個 speaker， 跟住 share 另一個，我已經擺咗落去，擺咗落 share。係邊個啊？阿威？做 share，under share， 邊個 share？ share。It's share more Bible verse. Okay. 可唔可以兩個一齊睇？繼續講啦。咁可唔可以如果讀第3章第14、15節？邊個可以幫我哋講咧？仲記唔記得創世記我哋讀邊一章邊一節啦？出世記出埃及記咧，有趣。好，叫我諗佢哋都有趣。OK， 邊個可以幫你讀啊？3章14、15節，今日嘅冇時間㗎啦，我哋。好啊。3章14，出埃及記3章13、3節啊。喺邊度啊？神對摩西說：我是自有永有的。又說：你要對以色列人這樣說。喺度有咩？唔該，我聽唔到第幾節。神又對摩西說：你要對以色列人這樣說。耶和華你們祖宗的神，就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打發我到你們這裏來。耶和華是我的名，直到永遠，這也是我的紀念，直到萬代。非常之好，唔該晒。咁摩西點樣稱呼神嘅？
耶和華。咁大家知道點解啦？耶和華係個 Hebrew，right？ 咁係我是啦。咁就係稱呼神為耶和華，佢唔係稱神。英文咧成日叫我 The Lord，right？The Lord 大草 L 啦，咁就係亦都係即係同嗰個意思啦。咁神嘅屬性喺度啦，咁咧就出埃及記第5章第1至第2節呢度就呢度我有啦，係咪啊？喺呢度 OK， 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唔緊要，你睇手機啦。咁呢度講後來摩西亞倫咧去對法老講啦，又話以色列嘅神係咁樣講喎，容我百姓去啦，去曠野向我守節咁樣。法老話咧點講啊？佢耶和華係邊個啊？點解要我聽佢話？容以色列人出去咧，我不認識耶和華，也不容以色列人出去。咁呢個咧就睇到法老咧係唔認所謂，即係其實好自大啦，係咪都睇到佢嘅對比啦。摩西問神點樣稱呼，神介紹咗自己。法老唔係，法老唔承認。首先，點解我哋可以睇到神呢個屬性啊？佢有自有永，佢係自有永有啦。佢記唔記得係守呢個第8章、第6章嗰陣時，佢係講到第6章守亞伯拉罕嘅約啦。冇寫低呢個啦。咁第8章嗰度咧就係神係至高無上嘅，就係佢話第8章22節嗰度。亦都係咪8章10節先？就唔知啦。我呢度冇留寫咗嘅。OK。咁神係大能嘅神，神係慈愛嘅供應者啦。譬如喺邊一度可以睇到喺個蛙守亞伯拉罕嗱。首先咧，神係守約嘅神，佢係守亞伯拉罕嘅約。仲記得守亞伯拉罕點講啊？佢話你係你嘅大族，你嘅後裔係咪啊？好似海上嘅咩啊？天上嘅星，海上嘅沙咁樣啦。咁啊就呢個海上沙灘先有沙應該。咁 OK。anyway 咁就去到其中個8章嗰度咧，講到其中嘅10災個蝦，即係有啲蛙。青蛙個災嗰度咧，佢亦都係講到沒有其他神係同神去相比到。喺摩西嘅讚美詩咧，係15章嗰度咧，就講到偉大嘅勇士。到佢去到呢個到佢呢個係出到曠野當中冇嘢食啊，神係有供應嘅地方。咁所以神係有佢嘅屬性，佢係自有永有，佢亦都係有一個好供應嘅地方，亦都有佢嘅大能。咁要睇到神嘅屬性嘅地方喺度。嗱，咁樣咧就睇翻去我哋呢個約翰福音啦。咁我都話咧，就希望能夠係約翰福音呢度啦，睇到呢個約翰福音呢度啦。咁就係8章58節呢度都寫咗喺個講義嗰度啊。耶穌話：我實在的告訴你們，還沒有亞伯拉罕，就有了我，係嘛？咁呢度就係講到神嘅獨一嘅屬性喺度。OK， 嗱，越嚟越快啦，要嚇救贖嘅模式。第二個神學嘅主題咧就係個 pattern， 好似個 pattern， 神係點樣去救贖？睇翻出埃及啦，呢度啦，個問題喺邊一度啊？以色列人嗰陣時嘅問題係乜嘢啊？做奴隸係咪？有個問題喺度，有奴僕喎，奴僕嗱，記住啦，奴僕唔係淨出埃及都做奴僕嘅，有時喺屋企都做。咁就做奴僕，呢個係問題嚟。咁神有咩即係咩方案？即係咩？有個 plan， 有解決嘅方案係咩嘢啊？救贖咯，唔係摩西拯救咯，係咪啊？呢個就係個救贖個救贖啦。個方案就係救贖，係
咁啊個 result 個結果係乜嘢啊？頭佢話要上班以色列人出埃及係個目的係要敬拜神啊嘛，記得嗰度啊？好好拜啊，即係敬拜神啊嘛。咁所以呢個咧個結果係神嘅角度裏去敬拜神。咁嗱，咁似唔似我哋而家主耶穌嚟咗之後個救恩嗰個 pattern 啊？係咪都多少相似啊？我哋嘅罪嘅奴僕，我哋咁啊神會點樣啊？亞當犯咗罪啦，係咪？咁我哋個個都咩啦，賴咗夏娃啦咁之類啦。咁就哇，需要個 plan，需要個黨需要個方案之後會點啊？就要呢個救贖嘅模式，係咪啊？一樣嘅喎。咁啊之後我哋可以能夠親近神，可以敬拜神，喺神嘅角度當中。其實會幕之後嗰個建起都係要呢件事嚟。目的係要榮耀神嗱。呢個今日嘅其實一個主題嘅呢19章裏邊咧2個字啫。如果你中意可以記得嘅話，就係榮耀，係呢兩個。一個成個一個 plan， 整咗場戲啦，又開頭講呢場戲啦，榮耀，因為神係榮耀嘅神。你知英文叫咩？榮耀啊 ，glory 係咪啊 ？glory。好，咁啊，我諗就，喺晒呢度。OK， I'm so ahead。咁130篇啦，咁我即係我其實就呢啲咧，其實你應該咧就學生做嘅。咁你睇下上咩堂可以先生做埋學生嘅功課咧，即係冇乜係冇乜課係可以咁樣嘅，真係。係。咁呢個詩篇嗰度咧就係亦都係一樣嘅。嚟睇下詩篇啦，即係舉個例嚟講啦。佢係以色列啦，你當仰望耶和華，因他有慈愛，有豐盛嘅救恩，他必救贖以色列脫離一切嘅罪孽，係嘛？一個咁嘅 pattern 喺度，有問題，有個 plan， 有個結果。提多書啦，亦都一樣啦。他為我們捨了自己，要救贖我們脫離一切嘅罪惡，又潔淨我們，特作自己嘅子民，熱心為善，係咪啊？原來上面我都寫咗，不過就 so far ahead。出埃及12章12到13節啦。到第3個神學嘅主題就係神充滿憐憫地預備了代贖呢個 keyword 啊，代贖嘅犧牲啊，呢個第三個神學嘅主題。咁好 obviously 就即係出埃及記12章12、13節嗰度講啦，係逾節嗰度啦。咁啊好快速讀啦，係嘛？因為那日我要巡行埃及地，把埃及地一切嘅頭生嘅，無論是人是畜，係嘛，都擊殺了，又要敗壞埃及一切嘅神，我是耶和華。這要在你們所住嘅房屋上作記號啦。一見呢個血咧就會離開咗，咁就會我擊殺埃及頭生嘅呢個災殃咧會臨到你哋身上。嗱，呢個咧逾節嘅故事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即係 by the way 有我中意啲 trivial question， 有時都有趣啲嘅。OK， 十災大家有冇印象？十災 last 幾耐啊？即係個 duration 有冇諗過？我肯定知道咧，第10災咧就 last 1日，係嘛？咁有冇人問其實聖經咧冇乜點樣提嘅，有10個災啦，佢有1個災就即係有一兩個咧係有好明顯啊。黑暗嗰個就3日仲有一個咩黑暗就我都唔好記得啦。一個就有血血嗰度係啦，嗰日7日咁有其他咧就
有其他嘅好嘅唔夠啦。咁有呢幾日嘅講到有幾日咁樣咧就呢一個咧一日，仲有咧嗰啲災咧點樣以色列點樣神咧係分別以色列同埋埃及啊？喺個9個災當中咧係分開嘅喎，以色列人冇受影響嘅喎，咁亦都係分別到神呢個主權，神嘅掌權啦。咁啊，但係唯有第10呢個災咧，真係人都會死㗎，除咗你唔驚，即係要用羔羊嘅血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重要嘅地方啦。咁亦都係睇到神嘅救贖嘅預表呢度。OK，咁就講到呢度啦。咁亦都有代贖嘅嘢啦。譬如好似約翰福音度講到啦，係咪記唔記得主耶穌死咗之後即係喺釘十字架之後釘咗十字架嗰陣時候，佢嘅骨頭都冇被截斷啊嘛。咁啊，等於喺逾節嘅羊羔當中，佢都係要揀嘅正嘅，係冇瑕疵噶嘛。咁佢亦都係喺呢度亦都可以睇到啦。咁呢都係充滿咗代贖嘅犧牲，即係呢一個即係呢個叫做神學觀念啦，咁樣講啦。OK， 咁就唔夠時間啦。咁你本來咧幫你睇埋約翰福音有其他啦，即係哥林多前書馬太福音啲咁樣，呢啲全部都係都可以望一望啦。都係預表到耶穌基督嘅代贖嘅犧牲。好啦，咁我第4、第5咧就5分鐘講完啦，係嘛？好，講完咯。好啦，咁講到神嘅最收尾呢個，就講到第3、第4呢個咧就係神嘅點啊喐嘅，OK， 神揀選嘅子民。咁第4個做嗰個 keywords 就係揀選 ，OK， 揀選嘅子民。呢個神嘅呢個係神學上嘅觀念。咁就呢個觀念咧就係以色列係個特殊嘅百姓。OK， 就點樣啊？係第19章呢度啦，講到啦。因為第19章呢度就講到你如今你們若實在聽從我嘅話時候，遵守我命，我就萬民中作我嘅子民，因為全地都係佢嘅。OK， 咁你哋歸我作祭司嘅國度，為聖潔嘅國民咁樣。呢個咧就係以色列被揀選出嚟，其實一個字就係特殊。咁點解要咁做啊？嗱，做咗佢兒子喎，但係以色列人有冇 fail， 即係有冇失敗？有喎。咁就跟住下邊呢啲係咪啊？曠野裏邊喺食物嗰度埋怨試探神敬拜偶像呢啲係咪啊？但係都叫佢兒子喎。咁如果你諗翻下新約嚟講，邊個兒子啊？講主耶穌基督一定中㗎係咪啊？起碼啱，起碼50%一定啱嘅。耶穌基督 ，OK。咁我睇翻約翰福音呢度啦，記唔記得個約翰福音呢度係咪？約翰福音第4章係咪？馬太福音第3章嗰度，耶穌受了洗，隨即喺水上嚟嘅時候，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啊？天上有聲音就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嘅。嗱，呢個先係神嘅真嘅兒子啊！即係可以咁講啦，就係我哋咧，雖然成日都係犯罪，但係神都好，佢嘅憐憫都叫我哋做兒子。但係呢個就係代表到亦都係耶穌基督係咪啊？特別出嚟做佢嘅愛子。好啦，咁呢個又到第5咯，幾好。神榮耀嘅動機，咁有個 keywords 就係榮耀，係啦，榮耀動機。咁我就先都講咗啦。咁拯救咗佢出嚟之後係點樣啊？
個動機其實係好榮耀個動機嚟。喺第6章第7節嗰度，我要以你們為我嘅百姓，我也係作你們嘅神。你們要咩啊？知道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嗱，呢一句咧，其實講咗好多次，有成10幾次咁多噶，14次，有人數下咁樣。你翻去數，我冇數過，就係咁講。嗱，14章第4節都有講到，後邊啦，我諗最多問我就喐嘅，冇咗，that's it。OK， 佢話我要使法老嘅心剛硬。其實咧呢度都講咗好多嘅，使法老心剛硬。咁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使法老嘅心剛硬點解？呢個我唔講住。咁就最要講咧就係啟示錄最收尾呢個就今日成為咗呢個今日嘅總結。OK， 咁有冇寫咗出？有寫咗出嚟。好，我有冇讀 ？Sorry， 好，我又都冇出呢個，對唔住啊！呢個網上嘅頂子冇跟住我呢個嚇。OK， 啟示錄呢一度。OK， OK， 咁呢個就睇得到啦。或者多次啦。並那誠實作見證的，從死裏復活係咪？從死裏首先復活。讀一齊讀啊！唔該。為世上君王元首嘅耶穌基督有恩慈接回光與你們，他愛我們，用自己嘅血使我們脫離罪惡，又使我們成為國民，作為他神嘅祭司，但榮耀都歸給他，直到永遠。阿門。嗱，點解枝節咁重要咧？其實就講翻晒我哋就先差唔多1個鐘頭或者半個鐘頭嘅時候9個字啦嘅所有講嘅嘢。你睇下佢話為世上君王元首嘅耶穌基督，睇到神嘅開始，神嘅獨一喺度啦。又因為平安歸俾佢哋，用自己嘅血使我們脫離罪惡。呢個係咪神嘅救贖啊？又使我們成為國民，係咪神呼召出嚟嘅百姓啊？跟住就話，但願榮耀權能都歸給他。呢個係神創造嘅，亦都係拯救呢個目的，就係佢係榮耀嘅神。咁呢卡咧係最後個卡嚟。我哋睇咗頭嗰2卡啦，而家話卡半啦，下星期再講埋個20章。咁就好快脆啦，就仲有1分鐘啦。咁我講埋呢個就係喺呢個俾阿 Shirley， 其實因為咧就佢聽英文多啲啦，係嘛？咁我就錄咗個簡單，我就話 Genesis 咧 ，we see the importance of faith in God, right? For the success in life, but in Exodus,we see that faith manifest itself in the worship of God and obedience to God。創世記好強調呢個信心呢一度，出埃及記係睇我哋嘅信心嘅行，同埋我哋點樣去喺神嘅面前嘅信服。亦都係彰顯到神嘅榮耀。O 唔 OK 啊？係
你唔多好多時間嘅啫。先你講最 last 嗰個中文應該係乜嘢？Obedience 係咪啊？Obedience 中文信服。OK， 咁我就可以分組啦，係嘛？可以分組咁就15-20分鐘咁樣啦。下個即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問下啲組長啦，咁我哋做個禱告結束。天父感謝你都俾我哋呢段時候能夠可以研讀你嘅話，你俾我哋繼續嘅思想，繼續嘅去回應主你嘅呼召，又願你親自嘅祝福帶領着俾我哋有個好嘅討論，亦都有好嘅交通。當我哋離開呢個會堂嘅時候，都能夠係將你嘅道藏喺我哋嘅心裏邊，你嘅教訓藏喺我哋心裏邊，作我哋嘅幫助。奉主耶穌名求，阿們。